大家好，我係背心大師。今期講一講個戰術卡先。先機呢個戰術卡呢，仲係好重要。唔夠火你係出唔到手嘅。如果你係打後手，所以呢，我放棄咗穿刺，就擺咗喺怪人嗰度嘅。5星嘅先機呢，即係每一隻英雄起手會多 1.5 格火。4隻英雄呢，一開始有多6格火。穿刺就放喺怪人度先。咁係勢力咗噶啦，穿刺冇辦法。火實在太重要啦，冇火又點出呢？咁我哋喺無盡嗰度試一試先。無盡我就喺一區啦，同鐵哥啦、無貨仔同埋羅伊老師同組嘅。鐵哥同埋無貨仔呢，我係打唔贏嘅，但係高戰力嘅羅伊老師呢，我反而打得贏。2星嘅原因呢，就係因為羅伊老師冇放先機，佢唔夠火出手。一陣間睇下你就明噶啦。睇一睇鐵哥呢場先，右上角望到呢，佢一起手呢係12格火嘅。12格火係確保到佢後排2隻輸出都可以出手嘅。有咩情況佢哋會出唔到手？一陣間睇下就知啦。跟住我哋就揾無貨仔打下先。呢度都係望一望，右上角起手無貨仔12格火。好快俾大家確認一下，佢隻海王同埋吹雪係可以出手嘅。後排2隻大師有機會出唔到手，原因係因為佢啲角色咧會冷血，好似佢同弟啱啱出手咁樣，會扣咗1格火。見到僵屍男主動攻擊啦，加冷血，總共扣咗2格火。但係都穩陣嘅，佢都至少有6格火去俾佢個大師喺後排出手，所以冇問題。咁我哋呢度確認一下啦。咁我哋而家睇下打羅伊老師個場啦。羅伊呢就5億7，3個入邊最高戰力嘅，但係點解打得贏？純粹因為佢唔夠火啫。右上角起手初始嘅火呢係得9格，大家可以注意一下，因為佢冇用先機。我隻僵屍男斬佢一下扣4格，得翻5格火。然後佢同弟同埋僵屍男呢，又追擊，扣多2格，得翻3格火。佢點樣起手？格擋咗我一下，又加翻1點。佢隻僵屍男主動攻擊又扣1點，得翻3格。呢度佢再格擋翻一下，又加翻1點火。最後羅伊老師大師出手之前得4格火開始，咁所以呢，佢係唔夠火俾晒2隻師出手嘅。喺呢度確認一下啦，淨係深海王可以打拳，吹雪呢就只可以普攻。但係如果你用先機呢，以羅伊老師嘅戰力係可以完全做後手碾壓嘅。所以想帶出一點就係先機呢，暫時都未必可以下到場嘅，因為你真係會唔夠火出手嘅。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個 channel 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